Hello YouTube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水果俱樂部嘅柳丁啊。Hello，咁今日就一齊嚟玩呢個 Lifeboat Server，咁就呢排成日都玩呢個 server 啦，咁就今日就玩呢個啦。行過去 pizza，我好中意食 pizza 嘅，所以我哋就要玩 pizza。講笑啫，咁我其實都係中意食 pizza 嘅，只不過就唔係因為呢個原因先玩啦。咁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個，喂，唔好，我覺得呢個遊戲好玩，所以先玩嘅啫嘛，係咪？呢個場易過其他場啦，因為呢個場下面跌落去仲有一層嘅，下面好似係咯，冇記錯應該係嘅，咁就冇咁快會跌到落去。咁好啦，開始啦就，好啦，掘個窿俾人跌落去先，好黑心噶我，死你跌落去，喂唔係喎，記錯嘢喎，唔得咁噶，你死你！好啦，咁就啲嘢左頭左勢啦喺度，我要 hide， 好啦，喂死，想試我？你唔使旨意，你試我唔到，喂，我哋嚟掘，喂，哎呀，死咗啊，哎呀，好慘啊，咦，死咗添，好啦，咁我哋返去大堂嗰度啦，邊度死咗啱啱？好啦，我哋返大堂嗰度啦，咁就都係玩返呢個 lift 啦，咁就我想睇，我唔記得咗邊個先係下面有啊，應該係蛋糕啊，蛋糕厚啲，應該係蛋糕，我冇記錯應該係蛋糕，除非我有記錯嘢啦。好啦，咁應該係蛋糕下面係有一層嘅，下面有幾層嘅，跌落去就未死得住嘅咁樣。咁我哋就有18秒就開始啊，17秒、16秒、15秒、14秒、13秒。好啦，我條YouTube 片 upload 咗上去啦。9秒、8秒、7秒、6秒、5秒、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出發！死你！呆啊喺度，呆嘅人就要死。喂，咁快嘅你？喂，定係啱啱嗰下係我北咗？喂，中毒，我又中毒啦，死啊！食屎啦你！你跌落去啊！跌落去，係啦，跌落去。喂，我都知道埋落去，害人中害己啊真係。死你！好啦，佢跌咗落去啦。咁我就封翻個防護罩喺度啦，咁佢哋陣間跌落嚟嗰陣時都會跌埋落嚟呢個位度啊！真係，喂，想累我？冇咁易，累我唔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啲奸嘢先。好啦，我哋上翻去上面。好啦，呢樣嘢好奸啊！請觀眾切勿模仿啊，會俾人 ban 㗎嚇。如果你喺哎呀死啦！如果你喺個 server 度做埋呢啲咁嘅嘢，會俾人 ban 㗎。請觀眾切勿模仿啊嚇！呢個係上翻去嘅招式嚟㗎。請觀眾切勿模仿啊！我唔想大家俾人 ban 啊，跟住累我話教大家咁樣做法啊嚇，唔關我事㗎嚇。我就係想上翻去嘅啫。咁好啦，我哋都差唔多到上面啦。咁我哋到咗啦。好啦，喂，佢唔俾我上翻去喎，好似係咪咧？好啦，咁我又上咗嚟呢一層啦。咁我係剩翻一個喺最高呢一層呢度嘅，咁就呢個係錯 cheat 出嚟㗎啦嚇，唔好理我啊咁多位。佢哋真係，喂，我都係跌咗落嚟，錯 cheat 都係跌翻落嚟。好啦，我又要掘翻上去，麻鬼嘢煩。算啦，我喺呢層啊，唔錯啦嚇。佢哋喺邊啊？全部死晒啦已經，仲有2條友。掘個窿俾佢跌落去，喺邊啊？冇咗嘅，跌落去啊！淨係得我一個喺翻上，剩翻2個啫，原來剩翻我同埋下面嗰個 D Money 啊，剩翻我哋2個啫。喂，唔好，我死唔去嘅，我大難不死啊，我命大啊，我死唔去。好啦。死啦！佢知道咗我去邊添。咦，唔得咁嘅喎！喂，追住我嘅，哎呀，我跌咗落嚟啦，最後都。喂，你係咪想錯 cheat 啊依家？喂，咁黑心，死啊你！唔好意思啊，收到 message，唔記得校正機添喎啱啱。死
死你！跌落街，跌落街你，落街你，落街你，死你！落街啊！唔好留低啊你，落街，好落街，好啦，爭啲變咗我落街啦。喂，落街啊你，唔好喺度啊！落街啊！落街啊你，落街啊！落街啊你，落街啊你，落街啊你。好啦，掘埋呢度。哇！我爭啲跌落街啊！原來啱啱嗰下，我小心啲先。落街啊你，落街啊你，落街啊你，落街啊！跌落街，死你！死你！你死啊你！你死啊你！唉！咦，變咗我死添。咦，好衰啊！好啦，咁我跌咗落嚟呢度做乜咧？我都唔知啊。唉，搞錯啊！好啦，咁我又死咗啦。好啊 ，disconnect 咗，耶！好啦，咁我哋又玩埋最後一鋪，搞錯咁都得。咦，自己又唔小心，呢個誤踩陷阱啊！真係。好啦，是但啦嚇。誤踩陷阱。好啦，我哋又玩呢個蛋糕啦，呢個蛋糕冇咁易死啊！我哋入去啦。好啦，我入咗嚟啦。咁今集對嘅人唔係好易啫，唔係好樣衰啫，係咪？我跌唔到落去啊！我肯定死你。首先我要有計劃啊，要起翻埲牆。我嗲你。好，我上翻去，以為我冇辦法上翻去麼？我係有辦法上翻去嘅，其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係爭啲先有辦法上到。哇！佢真係好北啊！呢個 server。好啦，咁我又上翻嚟啦，死你！喂，咁我最後都係跌翻落嚟啦嚇，不堪設想啊真係。咁先啲人係咁上翻去咯，借助我啱啱掘出嚟嗰條路，係咁上翻嚟，跌完落去就上翻嚟，好奸，好串嘴啊真係。好，跌晒落去，咁我掘爛條通道先啊！好啦，咁我掘爛翻條通道，等佢哋上唔翻嚟。係啦，就咁。喂，想累我？冇咁易。喂，咩料啊？我最後都係跌。喂，你咩料啊？死你！你命賤啊！你落去啊你！哦，登出咗啊佢。我啱啱以為佢 disconnect 咗添，原來係去咗黑暗嘅地方。死你！搞掂，跌死咗，跌咗落去。咁我上翻去上面嗰啲層先。我唔可以咁快死嘅，我係主角嚟噶嘛，係咪？我拍緊片嘅，我唔可以咁快死住嘅。好啦，講笑啫嚇。咁我哋又上翻嚟呢一層啦。咁我又要上翻去最高嗰層。我要反上頂點啊！講笑啫。咁我唔做呢啲錯 kit 嘢啦嚇。哇！死晒佢哋，差唔多全部死晒真係。你冇命啊你死啊你玩完啊你咁好，你死啊你！喂，死又中毒死啦！好，死唔去我命大。好啦，咁啱啱嗰條友又唔知去咗邊啦嚇，我見到佢啦，睇嚟。喂，搞錯，我跳上嚟去掘爛，喂！我跳上嚟嗰陣時，佢掘爛咗我下面嗰格，搞到我上唔翻嚟。好啦，咁唔好理佢啦。咁其實呢個server 咧都幾多 bug 嘅，搞到我可以成日上翻去咁樣啦。咁呢個 bug 其實都幾好㗎，係咯。咁如果大家想玩呢個遊戲嘅話，就可以我下面就會擺個 link 喺下面啦。咁如果你想同我一齊玩嘅話咧，就記住參加嗰個與眾同樂啦。與眾同樂啱啱講咗做，喂咩事？係咁中毒喎！嚇你條友啊！死你！害人中害己啊你！死你！你冇命啊你命賤啊你！好啦，你死啦！死你！你死啊！死啊！可唔可以打佢落街？唔得噶，一定要咁樣掘下掘到佢落街喎！落街啊你！落街啊你！落地獄啊你！落地獄啊！跳，好啦，落地獄啊你！
好啦，掘唔到我嗰格，你唔使旨意過到嚟啊！哇，佢掘爛咗我隔離嗰嚿紫色嘢。好啦，咁我睇嚟佢係咪死咗啊？佢死咗定點啊？咩料啊？哈！死佢！你冇命啊你！命賤啊你！我喺下面啊！死你！喂死啦！我死啦！哇！真係好叻啊呢個 server！死啊！逼到你埋角啦！好嘢死咗，唔係跌咗落去。好，我走先，唔好俾佢掘到我下面嗰格。好，佢掘唔到我下面嗰格。佢掘唔到我嘅係，暫時仲未掘到啊！落街啊！仲唔跌落街？喂，好似我爭啲跌落街啊，差唔多啊，真係。好嘢 ，yes， 贏咗啦！咁都贏咗。好啦，咁我哋玩多鋪啊！諗唔到咁都贏埋啊！啱啱仲以為輸嘅添。喂，啱啱入嚟又係你哋幾個，依家出翻嚟都係你哋幾個嘅咩料啊？好啦，又 waiting for player 啦。哇，咁都贏咗，估唔到咁都贏咗啊！亂嚟都贏咗啊！咁奸都贏咗，咩道理啊真係？搞咩咯我想問。好啦，我哋翻咗嚟。咁啱啱嗰個場咧就唔知點解冇人入去啦，定係我唔知我北鬼咗定咩啦，全部人企晒喺度啦嚇，冇人睬我啦。咁我哋入翻去啦嚇。好啦，入去啊！好啦，有冇人啊？我29秒啊，開始啊嚇！我就係得一個敵人咋，又係啱啱嗰條友啊，奸到嘔喎真係。好啦，19秒、18秒、17秒、16秒、15秒、14、13、12，喂，仲有一條，哇 Creeper 啊！佢會唔會爆爛晒啲雪㗎？應該唔會嘅我諗。好啦，咁我睇下咁樣跌唔跌得落去先。喂，救命啦！我落咗街啊！落街啊！你哋全部落街啊！你哋唔使旨意嚟到我呢度，唔使旨意埋我身啊！落街啊！你全部落街。好啦，全部落街，唔使旨意過嚟啊！落街啊！你落街啊！喂，咩料係咁中毒？唔得咁噶！喂，咩事啊你？你咩春啊你？你乜春啊你？喂，你唔可以咁噶喎！借啲意整人哋落街。好嘢，自己跌埋落，喂，跌你唔死。喂，我聽過咧，有啲人跌下咧可以跌死埋添喎。好，死唔去我命大死唔去，死你！哇，好難啊，好難搞喎！喂，我中毒！喂，係咁中毒唔得噶。呢咩 hasty？ 喂 ，OK 嚟跌落街你，跌落街你。哦，又跌咗落嚟啦！哇，咩事？幾時多咗條友㗎呢度？啱啱明明冇呢條友㗎，冇呢條友嘅存在喎，啱啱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做啲奸嘢啦，上翻啱啱嗰層先咯。好啦，我又上翻嚟呢一層788㗎啦，食屎啦你企喺度啊啦！喂，原來係我北咗，我死，我爭啲死啱啱。喂，死！我俾人北鬼咗喺度。好啦，我死唔去嘅，我諗我命大死唔去嘅。喂，你咩料啊？落街啊你！好啦，咁佢哋全部人上翻晒去啦，咁我哋都要加把勁上翻去啦。其實係咪唔係北嚟嘅？喂，頂！其實呢個係咪唔係北嚟？係遊戲設計係原本可以上翻去嘅咧？就我唔知啦吓。如果大家知嘅話咧，就同我講啦。喂，咩料啊？我掘你下面嗰格。喂，你後面啊，傻仔！整大啲個窿先，咁我自己向呢邊行。
係啦，我往呢邊行，咁其他窿全部整爛晒佢啦，唔理佢啦，全部跌落街。喂，死！我自己整埋自己落街添。好啦，睇嚟我要爬翻上去啦，諗個辦法。我又中毒，係咁中毒喎，唔得咁喎。好啦，我要諗個辦法上翻最上嗰層先。係啦，如果佢哋萬一掘咗我嗰格咧，咁我就冇命噶啦。因為我依家喺呢個位都幾尖端下，係咯。死你，戇居！喂，死我北咗又，我又北咗。喂，我又中毒。喂，係咪每次爬翻上面嗰層都會中毒㗎？我唔知喎。咩事？喂，上唔翻去添。喂，咩事？做咩無端端有條柱跌咗落嚟？係啦，我哋合作啦。哎呀，我哋合作一齊跌落嚟。好啦，係咁中毒啦。我唔知點解我。好啦，我上翻嚟啦。好啦，上翻第2層嗰個位。喂！又跌翻去下面嗰層嗰個位，超賤格咯咁樣玩法，玩極都玩唔完啊！真係，係咯咁樣，焗翻入去先。我哋合作，我哋做 team。喂，你仲喺度啊？死啊！你冇命啊你！咁我睇嚟我要搵翻個辦法上翻去最上嗰層先啊！死開啲！死你！死你！哇，好好玩啊！呢個遊戲真係咁搞到人哋跌落街啊你！喂，冇人嘅，去咗邊啊？條友咧？喂，冇咗喎，唔得咁噶喎，跌咗出去啊？唔係啊嘛？咁好笑？真係跌咗落去。好啦，我要掘爆晒呢度嗰啲嘢去，咁佢哋爬唔翻上嚟啦，陣間就，哈哈，好賤格。佢諗住靠住嗰邊爬翻上嚟啊！唔好俾佢上到嚟啊！死你！你上唔翻嚟噶啦！喂，你咩料啊？係咁上翻嚟！死你！跌落街！喂，跌你唔到！死你！喂，我係咁北喎，唔得咁喎！喂，佢哋又諗住喺呢邊，哎呀！落街你！死你！你落街你！落街你！好啦，我諗個辦法上翻啫。係啦，我啱啱呢度係我掘出嚟嘅，咁我就上得翻去啦。好嘢！好彩啱啱冇掘爛到呢條通道啫。咁我依家又上翻嚟第2層呢個位啦。咁好 happy 啦，玩極都玩唔完啊！真係。喂，咩料？啱啱又北啦。呢個遊戲真係好鬼死北，唔係呢個遊戲係呢個 server。北鬼嘢死，唔北嘅，唔北死得咩嚇？喂，咩料？我又跌咗出街。好啦，咁我又掘翻。喂，咩事啊？原來係有人掘，有人害我，有人跣我喺度。死你！好啦，咁我用第2條通道上翻去上面嗰層先。哇！嗰個死人 TDM 喺上面唔知做乜鬼嘢啊！咁我哋要揾條路掘翻上去上面嗰層先。好啦，咁呢度應該上到去嘅，除非佢又跣我，又跣到我一鑊啫啊！呢班人係咁跣我咯，黐線！好啦，咁我就爭啲上到去上面啦。咁我哋就諗個計仔上翻上面先啊！呢條片真係拍極都拍唔完啊，係咪啊？係咁喺度上翻去。好啦，我上翻最上面嗰層。喂，黐線做乜嘢啊你？係咪想試下點死啊？死啊你！喂，黐孖筋嘅真係。我又要上翻去做埋啲好無聊嘅嘢咧，一變鬼態。咁我哋又要上翻去上面呢層啦。咁係咪剩翻我哋兩個咧？我哋兩個生死決鬥喺度食屎啦！係啦，咁就應該係剩翻我哋兩個噶啦，唔係剩翻3條茂利間的決戰，死佢！死！我要諗個辦法上翻去上面嗰層先，咁上到上面嗰層就自然贏啦，係咪？咁我諗條計先啊，
有冇邊條路可以搞到我上得翻去咁咧？好啦，你死啊！我整個窿出嚟，你跌落去你。喂，佢係咪 hacker 嚟㗎？決戰不死 hacker 喎喺度。喂 hacker 嚟㗎喎，黐線嘅。喂死喂！唉，又要上翻去啦我哋。咦？搞鬼錯嘅。喂！哎呀！你死咗啊！唉。好啦，咁呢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咁多位再見啦，拜拜。